俾你會唔會選擇翻慳翻一個波子嘅差價，選擇翻距離我哋珠海800米距離嘅日進半島呢？睇翻我哋呢個呢，我哋一個6萬蚊嘅首期就可以上車一個正宗嘅一個1000尺3房啦。入戶呢，我哋花園呢都係屬於贈送面積嘅。咁呢啲呢，係唔計入我哋套內嘅面積，都係屬於係贈送俾你豪宅標配啦。咁我哋嗰啲廚房啦，都係我哋一個長型嘅一個廚房啦。一齊就一家大細一齊過嚟洗餸啦、做餸啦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喺廳一睇啦，我哋開間超過5米嘅，咁我哋一齊咧都係生活咧一啲都唔逼嘅。咁我哋咧係做咗一個3房2廁嘅，咁我哋設內咧咁嗰啲公室分離咧都係標配嘅。咁我哋咧每一間房咧，包括我哋客房啦，都係可以做到一個3邊6重嘅，時時正正。咁我哋相當富裕嘅。咁咧我哋一個主人房咧，都係帶埋套廁，而且咧仲有衣帽間俾你添，夠唔夠洗，等唔等洗啊？樓下咧就係明珠輕軌站啦，距離翻我哋生武超市旁咧，都係講緊一個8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直達啦。咁我啲吃喝玩樂咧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咩係方便啊？咩係生活啊？呢啲咪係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只需要6萬蚊嘅一個首期就可以直接拎低入住啦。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可以直接喺我哋評論區發3個6，我發俾你詳細資料，直接拎低佢。